以下節目含有間接宣傳。以下節目涉及成人情節及不雅用語，只適合成年人收聽收看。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嘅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Hello， 大家好啊，好耐冇見啊！我數手指應該都有成2個幾月係冇錄影啦。咁之前因為各種不同的原因啦，咁所以我哋就即係一路都未錄翻。其實有2集節目爭大家嘅，咁今日就還咗呢個嘅黑色大理花案同埋黃道12宮即係 Zodiac Killer 同埋 Black Dahlia 呢兩單案先。咁就我哋請埋阿 Johnny 出嚟先。Hello， 大家好。哇，好耐冇見大家啦，真係好耐啊！即係冇咩不見一咩如隔唔知幾多秋嗰啲咧，超耐冇。即係上次連停電都發生埋，真係咁仲好意思。係啊，大家都喺度笑啊！我哋就話有啲乜嘢外力係好似阻止我哋唔俾我哋錄影呢集咧，究竟發生咩事咧？咁啊，好耐冇見啦。首先就都即係唔知我哋呢集會唔會係新年播啦？如果真係新年播嘅，就即係祝大家新年快樂啦！最緊要身體健康啦，搵多啲錢啦。讀緊書嘅就學業進步啦。如果係自己做生意或者打工嘅咧，就係總之就可以不勞而獲啦，搵多啲錢啦，咁樣。咁啊，我哋有冇啲咩特別嘢要講先啊？因為咧今集節目咧係超級耐嘅，啲資料咧係多到咧我冇誇張啊，我有計時噶，我為自己為咗今集做嘅資料搜集咧，我係睇咗成20個鐘或者20幾個鐘頭資料噶，係超級多，非常多。如果陣間咧可能講到有少少啲位唔係好順咧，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因為我哋咧唔係一個可以即係跟稿讀，然後就係有啲乜嘢唔啱就剪走佢啦，唔係嘅，我哋係一剔過嘅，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多多包涵。今集節目就我懷疑下少嘅就2個鐘，長嘅可能都去到2個半鐘，已經係散減咗噶啦。如果真係我哋要講晒，譬如我睇咗成20幾個鐘頭資料，要講晒咁多資料咧，我懷疑集節目要上去4-5個鐘嘅，所以係唔會發生嘅呢件事，我會死嘅，係啦。咁就係啦，好似我哋頭先開始所講啦，今集就係講 Zodiac Killer 同埋 Black Dahlia， 即係中文就係黃道12宮同埋黑色大理花呢2單案嘅。咁或者我哋咧，即係同阿 Johnny 呢個嘅開始節目之前咧，我哋咧容許我買個少少嘅廣告先，因為我哋嘅好朋友啊，阿卓飛大哥啊，出唔出到相啊？我而家係咪未連嗰個iPad 啊？等等啊吓。咁啊，卓飛大哥咧，佢就喺我嘅出版社 Goodyear 嗰度咧，會出本書叫做《卓飛首期事件簿》。咁今次就唔係話淨係講 UFO 嘅，會講好多一啲咧係佢做節目咁耐以嚟聽過好多唔同觀眾，或者都有包括佢自身嘅一啲好奇怪嘅經歷啊。其實有啲似阿 Johnny，即係之前。佢上次嗰本恐懼異聞錄咧，其實嗰個性質有少少似噶，但係就今次有啲唔同，就係卓飛平時做節目，其他觀眾報料俾佢聽啊嘅一啲分享咯，即係乜嘢都有噶，你嗰啲即係古靈精怪妖怪啊，怪物啊，跟住靈異有少少啦，UFO 又有少少啦，係乜嘢都有咯，又係照舊啦，即係
預訂嘅話咧，預購咧就會有卓飛嘅親筆簽名啦，同埋就係佢設計嘅一個書籤。個書籤就唔係薄ít ít嗰啲紙嚟嘅，係啦，會有啲即係總之靚啲噶啦嗰個嘅 texture。如果要買嘅話咧，就可以掃翻呢個 QR code，跟住之後就訂書啦。咁我哋就好鼓勵大家就係用呢個嘅預購方式買書嘅，因為我哋個玩法咧，我哋呢邊嗰個出書嘅玩法就係因為預購唔使一嘢冇咗50% 嘅 profit 俾呢個嘅即係大書局嗰啲啊嘛，咁所以如果你話對於出版社嚟計，同埋對作者嚟計咧，一定係嗰個嘅版稅分成一定係最高噶啦，係啦。所以變咗就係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啦，咁就預購就係會先至有呢個特別嘅禮物同埋親筆簽名啦。如果喺書局度買嘅話咧，就唔會有簽名，唔會有禮物噶啦。咁大家可以 save 低呢張圖先。有啲朋友係唔係好知咧，譬如 save 咗張圖咧，點樣可以掃 QR code 噶？我唔知 Android 啲機係點啊，但係 iPhone 就係咧，你 save 低咗張圖，然後咧你對住嗰張相，你撳實個 QR code 咧，佢就會咧彈一條 link 出嚟噶啦，跟住你就 click 去嗰條 link， 你就入到去買書個版面噶啦。咁所以大家就係而家可以先 save 低張圖先咁啊。好啦，跟住我哋可以咧，真係入正題啦，因為我都知時間有限啊，唔想講太多其他嘢啦。今集嘅節目咧，就真係大部分時間，我諗90%時間咧講案情啦，同埋會講翻我同阿孔巨鳥究竟覺得兩單案係咪真係同一個兇手咧咁啊？咁啊，Johnny 可以係咪見到 Johnny 個樣噶？我哋係啊，睇到啊。我哋因為我見你唔到，我而家呢個位係啊，或者我哋去翻我哋 studio 嗰個畫面先，睇下可唔可以見到 Johnny 個樣先。而家反而係咯，我見到 Gloria 啦，係啊，因為我見唔到 Johnny 噶，我係而家見到你，而家見到你啦，係啦。咁因為咧，我同 Johnny 之前一定係大家會傾咗啲案情先啦，我哋係有立場嘅，究竟係咪真係覺得？兩個案件其實唔可以叫兩單案，即係兩個案件啦。因為 Zodiac Killer 佢唔係犯一單噶嘛，佢係連續咁樣去殺人噶嘛，連環殺手嚟噶嘛。咁但係如果冇理解錯，黑色大理花大家嘅感覺就係覺得係一個單一嘅案件，好似啊吓，因為我係有好多揾到好多其他嘅資料同大家分析，我會覺得有機會可能佢唔係單一案件嚟嘅咁樣。咁我同孔巨鳥係大家都會有傾到，就係覺得係咪同一個兇手咧？咁最後我哋先至會立呢個定論嘅。我哋首先都係會講翻案情先啦，然後就會講有啲乜嘢我哋覺得主要嘅嫌疑人啦，之後就係啦，我會講黑色大理花，然後之後孔巨鳥就會講黃道十二宮嘅，咁最後就會大家講翻點解呢一個叫 Alex Baber 嘅呢個人就話透過呢個嘅什麼 AI 技術，跟住就覺得自己係破解咗兩單案，其實係同一個兇手嘅。咁我哋呢啲係會逐步咁樣樣去討論嘅。好唔好啊？孔巨鳥，我哋就咁樣樣做法。好啊，冇問題啊。其實係幾時開始傳㗎？呢個 Alex 佢係因為舊年嘅咋，真係其實 Alex Baber 咧，佢係有成立咗嗰一間好似係獨立調查嘅公司咁樣樣。咁有錢係啦，但係咧唔係噶，佢有收到受害人家屬嘅錢去查案噶。哦，係啦，咁但係呢個要留意就係咧，我哋又覺得嗰啲叫做咩咧？疑點利益歸於被告，因為有啲人唔 buy 佢嘅講法，我哋會講我點解 buy 佢講法啦。唔 buy 佢講法嗰啲咧，就會開始少少人格謀殺啦。就喂佢成立間咁嘅公司，其實都係想啲受害人嘅家屬去俾錢佢啫嘛。佢成日都好似冇乜一啲。即係冇乜一啲實質嘅案件叫做破咗咯，直接啲講，即係嗰啲我哋叫 cold case， 即係冇破解嘅案，其實好似都冇因為佢即係所謂嘅獨立調查而真係得到什麼破解咯。咁而佢點解突然間呢段時間咁出名？就係佢就係開頭冇人理佢噶，佢話自己破解咗黃道十二宮嗰啲嘅密碼嘅，開頭係冇人理佢噶。咁但係因為佢就揾到一啲之前都係即係做兇殺案嘅一啲探員都支持佢，為佢背書，咁所以變咗就係令到開始好多唔同嘅主流媒體都會留意佢啦，就覺得佢呢個講法會唔會其實都成立咧咁嘅樣咯。我係睇佢嗰啲真係幾吸引嘅，係咯。破解咧，我係
研究咗好耐啊，後尾就我都揾埋 AI 幫手去解釋俾我聽啊。因為如果就咁睇英文咧，我都覺得有少少難，因為我唔知佢嗰種玩法係點樣玩法。咁陣間我哋都好似當查案咁樣，一齊嚟睇翻究竟其實真係點樣拆解嗰啲嘅所謂密碼咁樣咯。咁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可以講咗黑色大麗花單案先啦。咁黑色大麗花單案點解叫做黑色大麗花咧？我哋可以 show 下事主個樣。如果各位觀眾咧聽我個案件咧，咁啊即係都可能都俾少少耐性再聽下啦，或者你可能你發覺，我哋講又有我哋嘅講法，可能會有啲你未聽過嘅一啲細節位都未定嘅。咁呢個事主叫做 Elizabeth Short 啊，發生呢單案嘅時候咧，其實佢年紀好細，大概22歲嘅咋。你見到咧佢係好靚女啦，咁同埋點解叫黑色大麗花咧？其實就源自有本書叫做 Blue Dahlia。就係藍色大麗花，跟住然後咧，因為女事主咧，佢就係特登染咗頭好黑嘅頭髮，同埋佢就成日都會着黑色衫嘅，即係一個好鮮明嘅形象啊！咁所以大家就會話就形容佢嘅兇殺案就叫做 Black Dahlia 黑色大麗花咁樣啦。我想問 before 呢個之前，其實Johnny 對於呢單案聽啲資料聽得多唔多㗎？之前都有聽過嘅，同埋其實我如果冇記錯，佢咪發生喺南可怡嗰間酒店度啊？佢係咪啊？好似唔係喎，好似唔係嗰度，唔係，因為我都知南可怡間酒店實在發生過太多事。佢唔係嗰間酒店嘅。咁我哋或者講少少佢個背景先。其實佢背景都幾複雜噶。咁佢就1924年7月29號啦，喺美國嘅波士頓度出世啦，喺屋企有5姊妹，排行第3嘅。咁其實咧，原來佢自細咧都想成為一個演員嘅喎。咁我就特登咧就去搬到去呢個 Hollywood 附近咧就打工做 waitress 多嘅。咁因為佢真係好中意着黑色衫啦，咁就變咗就係我哋一個好鮮明嘅身份，就叫 Black Dahlia 黑色大麗花咁樣。佢原本呢1945年嘅時候咧就同一個空軍軍官叫 Matthew Gordon Jr. 訂婚嘅，咁但係唔好彩啦，因為就喺45年嘅8月飛機失事身亡啦，然後46年7月咧佢就翻到去洛杉磯 LA 嗰度啦，就住喺Hollywood大道附近，過住啲好唔穩定嘅生活嘅。咁有說就話其實佢都私生活咧都有啲混亂嘅，就係會同好多唔同嘅男士約會啦，咁但係咧又要即係話分兩頭吓，同好多唔同男士約會，咁但係有講話其實佢又唔屬於話真係一個性工作者咁樣嘅，咁但係同時間佢同好多唔同男士約會，而嗰啲男士咧亦都會俾下錢佢使咁樣咯，又未去到話包養，因為包養嘅你就可能係好富貴，過啲好富態嘅生活，完全唔使撈咁樣，咁其實佢又唔係噶，即係可能同呢個 A 男士約會，又同B 男士約會，呢個俾少少錢佢，嗰個又俾少少錢佢噶嘛，咁所以其實佢嗰個嘅嗰個男女關係都幾混亂嘅，直接啲講係都非常之混亂下嘅，係啦。咁跟住咧之後就去到我哋就跳啦，一跳到去大概47年啦，1月15號朝頭早大概10點左右啦，有個家庭主婦咧就帶住個3歲嘅女女，就喺洛杉磯嘅一個叫做 Leimert Park 嘅公園空地散步嘅時候咧，就發現到好恐怖啦，好似一個石膏模特兒，佢真係以一個 dummy 公仔咁樣嘅。咁但係行近嘅時候咧，發覺唔係喎，原來一條真係赤裸身體嘅女屍，仲要個死狀咧都幾恐怖下。但有心理準備下，我唔知其他台有冇公布過張相，即係大家上網 search 都有機會 search 到嘅。咁但係因為佢係黑白，我都照擺啦，應該唔會咁容易中嗰啲紅黑白嘅相嚟嘅，係啦。咁咧我哋咧就呢一張遠少少啦，嗱，快速啲 zoom，你見到其實咧上半身呢一度係係啦，下半身成個對腳係擘大咗咁樣嘅，見唔見到？分開晒幾橛啊？有冇分咗兩？好啦，咁快速跳過啦，跟住就係咧之後就後尾就冚住咗佢身體啦。咁咧你就咁望佢個樣好似冇乜嘢啦，但係其實如果咧你要放近鏡嘅話咧，黑白得好緊要。你見到佢個嘴咧係戒到好似我哋叫做小丑嘴咁樣嘅，見到。跟住我哋又再跳一跳啦，快速跳一跳，去到呢一度啦。
側邊啦，你見到其實佢個嘴係戒爛咗嘅，見唔見到啊？咁啊，有啲誇張啲講法就話佢戒到佢上個耳仔啊咁啊，咁但我哋見到實際屍體嘅相就唔係啦，你就知道好多時即係講案情講乜都好，你啲資料經過日積月累咁多年唔同講法咧，點樣都加鹽加醋噶啦，咁好明顯就見到佢唔係戒到上去個耳仔咁乸啲。其實係戒開咗啲，真係都總之就係裂開咗咁樣啦。然後就係上半身同下半身係分開兩部分啦。咁同埋有再詳細啲講咧，就話咧，你見到佢嗰個下半身個擺法咧係擘大咗隻腳噶嘛？你好刻意係俾人係做過手腳，就係唔係一個自然死亡嘅狀態啦。呢個其一啦。另外仲有就係咧，話佢嗰個切口係好齊噶。即係上下半身咧係齊出咁樣切開噶，唔係話一個好求其，我哋一啲好生手嘅人無從入手，唔知點樣亂咁戒，唔係嘅，係好有技巧嘅。咁所以咧，當時嘅警方咧就真係覺得，如果做得到咁樣咁叫做都幾精準嘅切割啦，佢哋都幾鎖定係有熟悉一啲外科手術背景嘅人去做嘅。咁另外仲有再一個細節就係話咧，佢啲內臟咧係俾人攞晒出嚟清洗過噶，冇晒血嘅，係啦，即係變咗就係當時個空地咧，其實唔係第一案發現場，只不過係俾人棄屍棄咗去呢一笪地方咁樣樣咯。咁所以當時警方咧因為有真係好慘。Elizabeth Short 啫，頭先我咪講過佢嘅男女生活比較混亂嘅，咁所以其實咧，當初警方鎖定嘅嫌疑人咧係講咗成100幾200人，好浮。你話所以講，我身邊有冇識到一啲100幾200個嘅男性朋友？我係諗我冇咁多，即係幾十個嘅。你話如果係 close 啲嘅都唔容易噶啦，即係鎖成100幾200人，你會諗到哇，佢嗰個嘅關係圖都真係都好混亂下咁樣，非常之混亂。咁所以同埋最慘就係咧，我哋成日講案件啊，恐懼料都知啦。好奇怪就有啲人好中意衝出嚟認係兇手噶嘛，美國人噶嘛，咁已經係有咁多嫌疑人啦，再加埋就係衝出嚟認自己做兇手嘅嗰啲有好幾十人咁樣，咁其實當初警方要查嘅人咧，查成700幾人查，哇，好誇張，所以變咗就係個時間好需時啦。幾樣嘢嘅，因為嗰陣時啱啱就係2次世界大戰完咗，跟住成個社會可能先至重新再開始再去建設，即係你好多日都好唔穩定啦，然後又發生呢啲案件啦，跟住當時一個人1940幾年係冇咩 DNA 咩點樣呢啲技術冇噶嘛，又唔會好似而家咁樣周圍都係 CCTV 天眼啦，變咗其實佢嗰個嘅調查嘅進度好難啦，亦都再加上。即係好興噶，你唔好講而家，你講緊特別係嗰陣時咁窮啦，經濟唔好啦，變咗就係貪污好盛行啦。咁所以就係，就算你真係有嫌疑人，其實可能佢哋使少少錢，已經令到啲警方咧都可以即係收口啊，即係洗脫啲嫌疑，都可以好容易做得到嘅咁樣。咁好啦，我哋咧就可以講一講啦。其實其中一個我哋叫警察都幾叫做可能頭5位嘅一個高度嫌疑人，其中之一咧就係呢一個人啦，佢叫做 George Hodel 嘅 George Hodel。咁佢嗰個身份咧，個背景咧好戲劇性啊！即係我明點解黑色大麗花會被拍成電影，因為首先佢嘅經歷好引人入勝啊，好多姿多彩佢嘅生活。即係呢一個係就係其中一個嫌疑人，另一個就係一個好似一個 club 嘅老闆咁樣過嚟嘅。我冇記錯，好似叫做 Mark Hanson。如果有講錯嘅觀眾可以打翻我啱嘅名啦吓。咁但係後尾警察調查完就覺得唔似啦，因為嗰一個嘅老細就係完全係冇什麼醫學背景啊，冇呢啲，佢哋就覺得唔合乎，佢哋覺得嗰個嘅屍體咁齊輯切口，再加上又可以攞啲內臟出嚟洗，即係總之覺得係唔關嗰個人事啦。咁點解呢個 George Hodel 係警察咁覺得咁懷疑佢嘅咧？嗱，首先就話佢係超級高 IQ 嘅，又係嗰啲好誇張。我同阿 Johnny 以前喺舊東街嗰度咧，又係做過嗰啲咩高 IQ 好誇張，又係話佢180幾嗰啲咧。
但我記得個案情係好戇鳩噶嘛，最後尾個一個眼鏡又成啊嘛，即係會唔會係有時就係好令到件事好美化誇大咗咧？嗱，首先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其實講緊而家全球啊嚇，我哋叫做個 IQ 中位數，你當係100咁樣啦。咁其實如果你普通人，你去到有120咧，你已經係一個都幾聰明嘅人㗎啦。你去到140咧，已經係一個天才級㗎啦。咁你諗下180幾係一個乜嘢人？咁話佢180幾咯。而我同孔講過啲案咧，唔係一個半個180嘅，好似好容易就180幾咁樣噶啦。係啊，你明冇？好多人我哋成日講笑講，我哋呢個世界咧好多弱智噶，因為其實咧，你可能你當你 below 100，你可能你得90度，其實你都已經係一個智力低下嘅人嚟噶啦。咁而可能佔呢個世界都起碼有一半人可能係有咁樣嘅人，即係其實呢個世界你諗下，咁多弱智嘅人都可以咁樣運作到，咁如果呢個人係去到個智商180幾，佢做乜都得啦，係咪啊？如果真係當佢180幾嘅話，呢個其一啦。其二就係咧，佢係好有錢噶，就係嗰啲猶太族裔嘅後裔嚟。你都知嗰段時間啲猶太幾勁噶啦，係咪？係啊。到而家我哋都有陰謀論講，就係成個世界某程度上都係猶太人控制噶嘛。咁佢係一個好有錢嘅人啦，陣間我會睇到佢嗰個大宅嗰啲相啊，好誇張。你講講係1940幾年，即係你有咁樣嘅身家，你係可以做到好多嘢噶啦。咁另外仲有就係佢嗰陣時已經係 UCLA 嘅醫科生啦。UCLA 大家知啦，而家都仲係名牌大學啦。咁樣啊，當年你讀得啲咁樣嘅大學，你個背景幾勁，然後其實佢真係一個醫生啦，佢就主攻就係都會處理好多一啲醫啲性病啊咁樣。咁佢都有一啲外科手術嘅知識嘅。咁而咧，唔知究竟大家因為覺得佢係關呢單案事而夾硬屈佢，而定係事實咧，就無從稽考啦。就係乜嘢事咧？就話好 specific 嘅，好特別講明呢個 George Hodel 咧，係對於咧切割身體咧，呢一個嘅手術咧係好叻好精湛。我唔知點乜事咁特別係講呢樣嘢，係啲人屈佢啊，定係有啲咁專門嘅係講切割身體咩？咁你可以又難，即係唔難理解嘅，因為我咪話其實係2次世界大戰冇幾耐嘅，咁可能其實佢有呢啲嘅知識，就可能課會一啲傷兵啊，即係可能要截肢啊，所以佢真係要特別主攻呢一科咧，會唔會因為咁樣咧咁樣？咁因為佢有呢啲背景啦，同埋話佢係同好多唔同嘅女性咧，都有過一啲唔同嘅一啲嘅男女關係噶。即係就算佢結咗婚都好，但係佢都有同好多唔同嘅女性有啲一夜情啊，或者短暫嘅男女朋友關係咁樣咯。咁但係其實冇一個實質證據顯示咧，佢係識 Elizabeth Short 嘅，但係都唔識佢。又唔係喎，因為原來話咧有好多人有見過 Elizabeth Short， 唔係一個半個證人，都有好多人見過 Elizabeth Short， 即係出現過佢嘅大宅附近嘅，同佢一齊係，所以係有行埋一齊，但係只不過就話冇一啲好實際話啊，你哋有書信來往，或者即係冇一啲咁樣嘅直接嘅關聯，但係其實有唔少證人係講過見過 Elizabeth Short 係同佢一齊行埋好親昵咁樣喺佢嘅大宅附近度出現咁樣嘅。咁而另外有講就 Elizabeth Short 因為頭先我咪講過嘅，佢男女生活都好混亂嘅，咁其實佢有性病嘅，咁但係我唔知佢嗰個性病究竟係邊一種啊？性病都分好多唔同種類，咁而話佢患有嘅性病咧，其實就係 George Hodel 咧都係好叻去醫嗰樣性病嘅，咁所以就究竟會唔會 Elizabeth Short 係真係佢嘅病人，所以其實佢哋就搞埋一堆啊，定係點樣咧咁啊？你做乜聽到個樣有啲皺眉咁樣嘅恐懼呢個樣？唔係我上去諗緊，即係如果佢知佢有性病，就應該唔會掂佢嘅。即係雖然佢叻呢樣嘢，你好啫，你咁講，唔係咁可能就因為佢係醫生啊，佢覺得我又醫到佢。所以就即係都照有搞埋一堆咧咁樣，呢個就唔知啦。跟住另外仲有講就係話，因為咧你好 make sense 嘅，你咁樣諗係。咁但係調翻轉，佢真係醫生嘅嘛，可以醫啊嘛。咁你可以咁樣諗。咁啊話 George Hodel 咧，唔知點解啦，就有講法就話其實佢係極度對女性好唔尊重嘅。
非常唔尊重女性嘅，係啦。咁但係話佢厭女啦，就呢個就唔肯定啦吓。咁所以咧就已經基本上鎖定咗呢個 George Hodel 咧，係一個其中一個好大嘅嫌疑人啦。好啦，咁跟住啦，會唔會等你又講下 Zodiac Killer 嗰邊先啊？我覺得好似冇咁悶，觀眾好唔好啊？好啊，冇問題啊。發生嘅事啦，而家就到恐懼要講下究竟 Zodiac Killer 犯嘅嗰啲案係點樣樣啦，我哋先可以再埋一齊討論啦。但係大理花本身係發生喺咩年代啊？我唔記得。佢係47年啊。47年，好，因為咧咁其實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佢就發生喺個1960年嘅，但係地點咧就係喺呢個三藩市嗰度。咁其實即係雖然我哋之後會再討論啦，但係其實本身三藩市好似同 LA 都有一段距離，係咯，係啊。咁其實咧就喺呢個1960年代啦。咁首先開始咧，等陣先啊，可唔可以 share 我嗰邊嘅圖出嚟先？係啊，我本身我揾到呢張圖都幾好，係啊。咁其實第一單咧就發生喺一對小情侶嗰度嘅。咁其實咧，如果你睇佢個樣咧，你都會覺得點講咧？其實應該都係嗰啲純情男女嚟噶啦，即係都唔係玩玩下嗰啲嚟嘅，係啦。咁當時咧，咁就喺個1968年嘅10月20號啦。咁呢 pair 咧，即係 David 咧同 Betty 咧，咁佢哋就去咗嗰啲近郊嗰啲公園咧，就揸架車揾咗位泊低咧，咁就去約會嘅。咁嗰次咧，咁其實係佢哋嘅第一次約會啦。但係咧就好就唔好彩咧，就有一個咧就神秘嘅殺手咧就走埋過去，跟住咧然之後咧用槍，跟住因為咧咁其實因為兩個人都死咗，我哋係唔知究竟中間發生咗咩事啦。但如果咧真係純粹由翻個現場去睇咧，咁其實就應該佢哋冇特別講好多嘢咧，咁佢哋咧就俾呢個兇手咧去開咗好多槍咧去掃射咗，而佢哋本身咧亦都係冇咩反抗機會嘅。咁當時咧本身呢單案咧都未夠咁轟動嘅，但係咧就隔咗7個月之後啦，咁其實咧幾乎喺同一個地方嘅。我哋如果睇翻地圖咧，係啦，咁就咧發生咗單就喺第二 pair 情侶嗰度啦，咁就喺 Michael 嗰度啦。咁佢哋咧又係類似同樣情況嘅。咁佢哋咧就個事發地點就係啲好出名嗰啲即係情侶去幽會嘅地方啦。係啦，咁佢哋兩個咧就真係嗰度拍拖啦，又揸架車去咁樣啦。跟住咧，咁其實咧佢哋咧亦都咧係俾呢個咧神秘殺手咧去殺咗嘅。但當時咧，當呢兩單案發生嘅時候咧，咁其實個社會咧都未太去重視呢單案。咁第一啦，佢哋唔知道究竟呢兩單案有冇關聯啦，同埋咧其實咧唔好彩咧，就係其實喺講緊嗰幾個星期入邊啊，就有一單咧好出名，即係我哋所有即係我同阿哥哥啊，同埋所有聽眾咧都知道，就係呢個 Charles Manson 嗰單邪教殺人案咧，就發生喺即係美國嗰度啦。咁所以咧，咁其實當時咧成個媒體咧，咁好自然啦，就會不斷咁樣報導阿 Charles Manson 嗰單案啦，咁就而忽略咗呢兩單即係比較算普通嘅殺人案嘅。但咧就有個好有趣現象咧，咁就因為咧我哋嗰個神秘殺手，咁其實就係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啦，咁佢就可能覺得就喂咁樣俾人搶晒風頭唔得，咁所以咧咁佢喺呢個時候咧就好去開始去聯絡嗰啲媒體嗰啲事情嘅。但係呢 part 我哋等會再講，我哋接下來講埋佢我哋知道嘅第三單案啦。咁因為咧咁其實喺講緊即係離第二單案1個月之後咧，又發生咗單，但今次單案咧就個事發地點咧就遠好多嘅。我哋可以睇下個地圖，係啦。咁其實你講緊嗰度都應該都有爭成40幾英里嘅。咁其實講緊都至少1個鐘頭車程，同埋你亦都睇得出咧，其實個事發地點係遠離所有市區好多嘅。係啊，咁第三單案咧嘅受害人就係 Brian 啦，同埋佢女朋友嘅。咁咧，咁因為其實當時咧，阿 Brian 咧，佢係有生還嘅，咁所以咧佢就可以講到咧成個嘅案發經過出嚟嘅。佢話咁當時啦，咁佢哋咧有2個人，咁就喺嗰啲深山野嶺嗰度，咁就喺度幽會啦。咁佢話咧一開始咧，咁其實佢哋離遠處咧，即係已經見到咧有個男人行埋過嚟噶啦。因為咧咁呢度提一提啦，因為咁其實喺上一單案嘅時候咧，阿 Michael 咧係仲有生還嘅，佢係有
隱約認得出咧，即係我哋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嘅樣嘅。咁所以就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啦，所以嚟到咧而家我哋講緊 Brian 單案嘅時候咧，咁呢個咧黃道十二宮殺手就正式整碎咗啦。咁佢就係戴咗個頭套嘅，仲要係個幾誇張嘅中意頭套嘅，係啊，即係我唔知佢夜媽媽點樣戴住副即係黑超，跟住仲要笠住塊布去殺人，我唔知諗緊咩啦，係啊。咁跟住咧，係啦，咁佢就話一開始又見到呢個即係戴住個行刑頭盔，即係嗰啲頭罩，仲要拎住把槍個人行過嚟啦。咁佢哋兩個咧已經咧，即係就知道就即係出咗大事噶啦。咁起初咧，即係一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咧，就懶係嘢咁，就叫佢哋交即係車匙同錢啦。咁佢哋嗰刻咧原本咧係即係鬆一鬆，即係以為咧即係俾錢佢就可以搞掂嘅。咁喺過程期間咧。咁呢個黃道十二宮喺度綁緊佢，即係將佢哋呢對情侶綁起嘅時候咧，都有同阿 Brian 傾偈嘅。因為咧，咁其實呢樣嘢好關鍵，因為阿 Brian 咧係唯一一個咧，即係曾經同呢個黃道十二宮即係係傾過偈嘅受害人嚟嘅。咁事後咧，呢個 Brian 咧，咁佢當然啦係認得出即係呢個黃道十二宮把聲啦。咁喺之後咧嘅查案都會有幫助。咁佢又形容咧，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把聲咧係非常之平靜啊，好冷靜，好個語氣係非常之單調嘅。咁同埋咧，即係佢係有少少嘅拖音。咁當然啦，即係我睇到資料描述咧，咁呢度咧，咁即係我哋就唔係太明啦。但係其實可能因為喺美國，即係你當咁大個地方啦。咁係其實會有好多唔同嘅口音噶嘛，就好似你中國咁，你所有人雖然都係講普通話，但係你講南邊同北邊同埋西邊每個地方都有唔同嘅口音噶嘛。咁呢個 Brian 咧就聽得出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咧係唔係南方嘅口音嚟㗎，係啊，咁所以嚟講，咁其實有機會啊，即係佢本身唔係喺加州長大或者其他州過嚟咁樣嘅。係啊，咁當時咧，咁其實咧，佢哋以為咧，咁就你綁起咗佢哋，即係你綁起咗即係你綁起咗我哋啦，咁又拎走啲錢，咁以為搞掂啦。咁就喺佢哋咧，即係兩個人咧，以為個折磨咧就嚟完結嘅時候咧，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咧係冇預兆喎，係突然之間咧攞起把刀咧，然之後咧就一嘢咧就插咗喺 Brian 嗰度，係啊，咁就捅咗咧呢個 Brian 就總共6刀嘅。然之後咧，又轉向咗佢女朋友啦，又捅咗10刀嘅。咁之後咧，就抌低佢哋兩個，就等佢慢慢去流血，由佢哋即係等死咁樣嘅樣啦。但係好好彩啦，因為咁其實事發地點咧喺個湖邊隔離噶。跟住咁啱呢個時候咧，有嗰啲即係嗰啲鬼佬咧，好中意玩船噶嘛。咁就揸架船咧嘅時候就經過，就見到呢兩個受害人，於是就即刻報警求助啦。咁其實咧，入院嘅時候咧，呢兩對情侶咧，即係都算係即係半清醒啦。但係咧，咁佢女朋友咧，淨係捱到2日，就因為個傷勢過重就死咗啦。咁最嬲尾咧，就得翻阿 Brian 即係仲生存嘅啫。咁而阿 Brian 咧，咁佢亦都認到即係呢個黃道十二宮把聲嘅。咁佢喺之後嘅調查案件有幫助嘅，係啦。咁當時咧，即係呢樣嘢發生喺加州嘅時候咧，開始咧係有少少混亂嘅。但都未到咧佢最高峰嘅時候嘅，咁之後咧，咁其實咧就我覺得接下來佢即係有記錄以嚟啦，因為咧咁其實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咧，佢話自己殺咗成30幾個人，但係即係而家個警方確定咧，咁就係一共得4單嘅啫。咁你見到咧第4單個人咧，咁佢好明顯係我唔確定係其實係咁啱錯手殺啦，定係佢有心咁做啊，定係咩回事？但係好明顯個對象個性質係完全唔同嘅。咁就發生係咩事咧？咁就係咧又隔多咗咧一排啦。咁就喺10月嘅時候啦。咁當時咁就喺三藩市市中心戲院區嗰度咧，咁就有個人就係我哋嘅黃道十二宮殺手啦，就截停咗架的士，然之後咧就要求咧去車佢去住宅區嗰邊嘅。咁去到咧，即係當日即係咁呢一個咧，黃道十二宮殺手咧就係咧突然之間就用把刀，然之後咧就喺度插個司機嘅。咁咧根據翻佢警方講咧，當時個案發現場咧係非常之多血嘅。我頭係啦，咁你即係如果我哋呢度就見到阿司機隻手咧係即係攤咗喺地下嗰度嘅。
跟住咧，但係咧喺呢度咧有樣嘢真係會同我哋之後討論有關係嘅，因為咧咁其實咧即係佢係成灘血啦，跟住個頭啊嗰啲咧係即係出晒即係爆晒咁樣講嘅，係啦。咁跟住因為個證據顯示啦，因為當時咧就啲警方就諗，因為個兇手嘅手法咧係非常之粗糙嘅，而且好唔協調，睇落即係啲咧好唔熟手嘅人先會去咁樣去犯案嘅。咁所以咧當時啱啱呢單案發生嘅時候咧，係冇人會將呢一個的士劫殺案咧同之前嗰幾單案咧連埋一齊嘅。係咁一來咧，因為佢殺嘅對象唔同啦，咁同埋二來咧，本身即係你講緊其實美國三藩市即係本身啲的士劫殺案咧係好常見嘅。咁所以單案一開始係冇留意到嘅，但係咧就係咧唔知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咁其實我覺得佢係有少少嘅表演欲㗎。咁因為咧講到隔唔到2日咧。咁喺當地即係三藩市咧，咁佢哋個就出名嘅報紙咧就收到一封信嘅。咁封信咧入邊咧就夾咗塊咧染血嘅衫布，咁就係咧嚟自就啱啱死咗個的士司機嘅，係啦。咁咧咁就即係我哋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咁就佢好出名，好中意即係寫啲信入邊夾咗密碼，但同時佢亦都會講好多嘢，好似喺度吹噓咁，係啦。咁就講咧，咁佢又話依個即係你見唔見到啊？入邊咧。即係嗰塊染血嘅布咧，就係即係嚟自呢單案件，即係嚟自個的士殺人案嘅，咁就證明咧，即係佢嘅真身啦。咁佢喺咧佢嗰個信件嗰度咧，同埋咧係講咗一樣咧非常之恐怖嘅嘢嘅。咁咧佢就作咗一個咧非常之具體嘅威脅，佢就係話咧，即係小朋友咧係啲好好嘅目標。佢話咧，佢有一日可能會揀一架咧載滿學生嘅校巴落手嘅，啊。咁當時負責睇到呢封信嘅警官咧，咁佢就叫 David 啦。咁佢咧嗰刻咧係面對一個困難嘅。咁而我覺得呢個困難係非常之合理，因為咧即係究竟應唔應該公佈去警告啲市民啊？因為咧如果呢個即係黃道十二宮殺手咧，佢講嘅係真嘅話咧，咁佢係好應該去警告所有市民要小心。但如果佢只不過係一個虛張聲勢咧，咁其實咧即係。我哋而家點講咧？我哋而家用現代啲術語就講，即係喺度派 feel 俾佢嘅啫。即係如果我公開呢個宣傳，就喺度幫佢，即係幫佢免費嘅宣傳。咁其實啱啱好咧，就好似中咗佢嘅下懷咁樣樣。因為咧，咁其實你即係佢哋當佢去睇呢啲信件嘅時候，都覺得咧呢一個黃道十二宮殺手係好渴望關注嘅。佢哋好驚咧，即係如果一旦咧，即係公開咗呢個信件啦，咁就反而會餵大咗佢嘅胃口啊！即係令佢更加自我膨脹，可能會更加令佢想做更加多嘢嘅，係啊。咁所以咁其實咧，當時個警方佢哋初期咧，咁佢哋揀咗咧就係去叫咗呢份報章唔好公佈啦，係啦，唔好去幫佢哋去散佈呢個恐懼嘅。咁於是乎咧，就啲警方就喺私底下咧就去即係加強去保護唔同校車嘅安全啦。咁咧當時咧，咁佢哋呢個即係三藩市即係嗰邊嘅警方咧，係特登安排咗更加多嘅警員去陪住啲校巴一齊一齊搭嘅，即係接送啊嗰啲，甚至咧係會有直升機咧喺校巴上面嗰度，即係陪佢哋一齊即係翻去學校咁嘅樣嘅。咁而所有咧嘅校巴司機都收到暗示咧，佢哋係嚟緊接下來嗰段時間係有機會咧係俾人開槍掃射嘅。但個問題就係啦，咁你講到底，即係你成個市咁多間學校、咁多間校巴，咁你係可以派到幾多警力去做，而唔會令到公眾懷疑咧？係啊，咁所以咧，咁其實最嬲尾報章嗰邊咧覺得就根本係唔實際嘅，於是乎咧，佢哋咧就決定自己公開咗封信件同埋嗰個嘅威嚇啦。咁而一個消息咧一出咗之後咧，咁就咧係當然啦，就成個市咧就即刻引起咗恐慌嘅。係啊，咁我哋而家咁錄影使唔使放 break 嗰啲噶？我哋會照放 break 嘅，但係有排都未放嘅。Okay, 好，係啦，咁係啦，咁就係咧，因為咁呢份報章一公開咗消息，咁所有人都知道，即係個黃道公室，即係黃道十二宮殺手啦，咁即係真係俾晒 feel 佢啦，大家勁驚喺度討晒論咁樣啦，係啊。咁但係咧，亦都係其實本身個舉動係有好處嘅，因為當你呢樣嘢講咗出嚟之後，
將啲案件串聯埋，咁其實係有更加多唔同嘅證人去即係提供唔同類型嘅線索啦。咁當時咧，其中有個咧就係好緊要嘅線索啦。咁就係咧話説咧，原來咧喺就的士殺人案嗰單嘅時候咧，係隔離附近咧係有3個僆仔咧喺度開緊 party 嘅。咁個開個 party 嘅時候咧，咁佢哋咧係目擊到咧，即係個黃道12宮殺手去入咗呢架的士司機，然之後殺佢嘅過程嘅。咁當時咁其實呢3個僆仔佢哋冇諗咁多嘢，因為可能咧咁講到底即係天色昏暗啦，同埋即係個環境咧其實可能唔係特別多街燈啦，所以咧佢哋當時就係見到即係呢個男人就喺好似喺架的士即係喺架的士嗰度對個司機好似做緊某啲嘅行為，係啦。咁佢哋咧嗰一刻咧係有報警嘅，但係咧咁就係咁佢哋雖然啲警方嚟到係揾到呢單劫殺案，但嗰一刻冇諗咁多嘢。咁之後咧，咁 David 咧就係揾翻呢3個小朋友，就同佢哋合作啦。咁就咧盡量咧咁就去咧整一個我哋嗰啲嫌疑人圖像出嚟嘅。咁就我哋之後咧就成日見到嗰個比較出名啲嗰個啦，所以我哋可以唔理隔離嗰住，純粹睇住即係右邊嗰幅圖先。係啊，咁當時咧，咁嗰啲僆仔咧就形容呢個男人就大約我話我發覺好多人啲樣都同幅圖係拼到嘅，係啊，我都講，即係有陣時都係點樣唔嫌疑佢，我都諗緊。咁當時咧，咁佢就啲僆仔咁就形容佢係望落，即係雖然啦，即係如果你唔理隔離嗰樣咧，即係淨係睇幅素描圖，你會覺得佢似30至40啦。但係當時啲僆仔描述嗰個兇手睇落係似20頭至3中咁樣嘅啫，同埋咧佢啲頭髮係深啡至微紅色嘅，咁同埋戴住副眼鏡咁樣啦，係啊，高度咧就大約5尺8左右嘅啫，啊，咁咧。咁但係啦，咁就有有2樣嘢要講啦。咁其實即係雖然咧，我哋得到呢幅圖啦，咁當時嘅警方咧係未完全相信究竟呢個係咪真係黃道12宮殺手嘅樣，係啦，仲要喺天色昏暗嘅情況之下，咁其實佢哋無論評估身形啊、特徵、顏色啊、深淺嗰類咧，咁其實都一定係打好多折扣噶啦。咁因為嗰時冇手機噶嘛，即係所以其實好多嘢都係靠佢記憶，咁而個記憶咧，亦都咧係會即係好容易就去即係我哋會叫扭曲咗啊！呢一樣嘢喺心理學係非常之常見嘅，係啊。但係咧咁就好好彩啦，因為我哋啱啱講啦，咁其實咧喺第2單案，即係喺阿 Michael 嗰單案嘅時候咧，咁佢係有生還噶嘛。而嗰陣時咧，個黃道12宮殺手咧係未學識即係去戴個頭罩嘅，咁所以咧，咁當時阿 Michael 咧係雖然當時天色昏暗啦，同埋因為個黃道12宮咧係講緊真係行埋過去就開槍咁滯噶啦，咁所以咧，咁佢都係只不過隱約認得呢個黃道12宮殺手樣，但係咧，咁佢嘅描述係大致上都係同呢3個細路哥講嘢完全吻合嘅。咁所以咧，亦都係增加咗呢幅相，就係呢幅素描圖嘅可信性啦。係啊，咁跟住咧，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啦。因為咧，咁其實喺的士嗰單兇殺案咧，咁其實呢個黃道12宮殺手，佢唔知係驚啦，定係佢未做開啲啊？咁其實咧，佢係留低咗非常之多嘅指紋嘅，係啦。咁佢因為咧嗰啲血跡咧係就夾雜咗一啲佢嘅指紋，就幫助咗呢個烙印嘅。咁當時咧，咁個警方咧嘅係聽到呢啲係非常之興奮，因為咧咁其實佢哋已經有齊好多嘢啦，佢哋有人認得佢把聲啦，咁同埋即係有呢個指紋啦，同埋有呢個相，咁其實本身即係都係覺得係一定會捉到呢個人嘅。咁當然啦，咁而家過咗咁多年都好明顯未捉到啦。咁同埋因為呢度咧，我睇資料嘅時候，我覺得咧佢哋個調查方向咧，唔知係咪有少少問題啊？因為咧，即係講緊去到一個位啦，咁所有人咧都知道有呢個連環殺手出現啦，但係咧佢哋警方個查案方向咧，講緊喺好一段時間啦，都係咧由呢3個人嘅熟人個方向去插手嘅喎，係啊，即係佢哋揾，即係佢哋調查咗好多嫌疑人啊、嗶哩吧啦嗰啲，咁但係咧，即係佢哋係即係可能以第
二單案為例啦，咁其實咧佢會查嗰個女性身邊嘅所有男人，包括佢前夫啊、前男友啊、其他追求者啊嗰啲。咁其實咧喺另外嗰幾單案件都係重複咁樣去做嘅。咁唔知係啦。咁但係咧，當佢哋咧就真係問晒咁多受害人身邊嗰啲男性啦，咁就真係發現到咧係好似冇人可以同呢單案件扯上關係喎。咁佢哋咧係講緊嘥咗好多時間先得出個結論咧，就話個兇手咧係可能係真係個純粹嘅陌生人嚟嘅。係啊，咁當然啦，咁即係知道咗佢真係純粹陌生人，咁就增加咗難度啦。咁當時咧，即係負責即係呢單案件個主要警官 David 咧，咁佢又由第二個方向去查嘅，咁就係呢個地理環境啦。因為咧，咁我哋睇翻啱啱幅圖啦，咁其實咧好有趣嘅，係啦，咁咧咁其實第一二單案件咧個案發地點咧都係非常之規律嘅。咁但係因為其實講緊即係仲係六七十年代啦，咁其實嗰陣時即係犯罪學上咧好多嘢都係未熟悉嘅。咁所以咧，當時呢個 David 嘅警官咧，咁就會推論，咁就係話咁個兇手就好可能係住喺附近啊。咁其實呢一樣嘢係唔嚴謹嘅。咁因為咧，咁其實即係咁就而家就即係讀類似嘅嘢啦，係啦。咁其實即係嚴格啲嘅説法咧，即係咁通常呢啲兇手佢哋揀第一個地方咧，係會佢熟悉嘅地方嚟嘅。咁呢一樣嘢係啱嘅，但係熟悉嘅地方唔等同於住嘅地方。即係譬如啦，假設啦，咁譬如我而家我住緊西區，但係我係喺北區翻工，但係咁我北區發生即係北區個地點，咁其實都係個我熟悉嘅地方嚟㗎，係咯。咁所以即係佢哋，但係當時咁David 咁佢哋未做咁多即係學術研究啊，嗶哩吧啦嗰啲，佢純粹單純直覺諗咧，咁就會純粹認為個兇手咧就住喺嗰一頭嘅附近，係啦，而嗰一頭附近講緊成10萬人嘅，咁所以咧咁其實呢一樣嘢係純粹又係增加咗佢哋工作，但係咧本身咧係冇任何嘅進展性嘅，係啊，但就喺呢個時候啦，真係唔知係咪嗰個，即係我哋都知咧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其實係。即係我成日覺得點講咧，係其實係一個舊時代嘅流馬車嚟嘅啫嘛，係啊，即係可能嗰陣時咧冇啲 social media，即係去俾啲人發泄咧，咁所以佢哋就會覺得即係殺人係個好嘅方法去即係達到同樣嘅目的，係啦，咁因為咧就係唔知警方即係可能就冇咩進展啦，咁啲媒體又冷落啦，咁於是乎咧佢係主動咧就打電話即係上咗啲電台個直播節目嗰度講嘢嘅，係啊，咁當時咧。咁其實接佢嘅即係嗰邊電台，即係有兩個 DJ 啦，其中一個係律師啦，另外一個就係做開節目主持嗰啲人嚟嘅，叫阿 James 係啦。咁其實佢哋兩個都話一開始咧，咁其實佢都覺得咁係咪即係純粹某啲怪人咧去扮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嘅？但咧佢哋就特別覺得咧，有其中一個電話咧。就打嚟咧，講冇幾耐咧就收線嘅，好似好驚咧，警方咧就去追蹤呢個電話來源嘅。咁同埋咧，跟住咧，佢好似講嘢係好似幾有說服力㗎，係啊，因為咧佢話佢嘅語氣咧係真係好似癲癲得得啊咁樣啦。跟住同埋咧，佢亦都咧係講到咧，即係提到校巴嗰樣嘢。佢話咧，即係嗰個男人就講過，即係如果你可以保證我唔會俾人判死刑咧。係啦，咁我可能會即係自首嘅，但係咧我又唔係真係好想自首，我想殺啲小朋友啊嗰啲。跟住佢又講到話，即係提到校巴嗰段嘅時候咧，佢好似講到好興奮咁樣講點樣去殺啲小朋友嘅。係啦，咁樣打咗嚟幾次啦，然之後咧，咁最嬲尾先冇再打嚟嘅。係啊，咁當時咧呢一段即係電台訪問咧，係喺成個美國係非常之轟動嘅。係啊，即係個連環殺手打上嚟咁樣，但係好可惜啦，個結果咧，咁就唔係咁好嘅。咁首先咧，因為我哋之前咁講啦，因為咧即係個生還者 Brian 咧係聽過呢個連環殺手嗰把聲噶嘛，咁佢就咧已經咧即係已經聽得出，即係個電台打嚟嘅人咧唔係嗰個人嚟噶啦。但係咧，因為即係當時咧，即係仲有好多嗰啲輿論壓力啊，即係你知啦，有時警方做嘢咧唔係單純話。咁我哋已經有好強烈嘅證據證明唔係咁唔係算噶嘛，即係其他人仲會推你去做噶嘛。咁當時咧，咁警方咁佢哋都有咧
去追查個電話來源嘅。咁就係最嬲尾就好諷刺性啦。咁最嬲尾咧，佢哋追查到呢個電話來源咧係嚟自間精神病院嘅，係啦。而打嚟嗰個人咧，咁其實佢喺襲擊案發生期間咧，仲係接受緊治療嘅，係啦。所以肯定唔係呢個，係啊，係啊，係啊，所以就擺明俾人玩咗一棟啊，係啊。咁於是乎咧，咁佢就最後尾又真係冇計啦。咁佢哋咧就去翻即係佢哋一直以來其實都有收到唔同嘅密碼嘅，但係咧係真係咧好似冇人解到佢哋咁樣喎，係啦。咁我又佢係啦。咁佢當時咧，咁其實咧就收到幾種密碼，而嗰幾種密碼咧，直到而家咧都係咧好多人嘗試去破解嘅，因為咧係講緊嗱，咁佢又一次過咧就寄咗3封信啦，去咗3間報館嗰度，佢好似驚啲報館唔會報佢咁樣樣啦，係啦，跟住咧每封信咧就包含一個400個嘅密碼符號嘅1/3，係啦。咁寫嗰個人咧，即係我哋嘅黃道12宮殺手咧，佢就話如果有人咧可以解開到密碼咧，就會知道佢身份㗎啦。係啊，咁當時咁其實咁多年嚟咧，都有好多唔同嘅人咧，就嘗試咧去解佢嘅。咁當然啦，我哋冇一個話即係有啲係受到 FBI 認同嘅，有啲咧就係 FBI 就覺得就純粹係玩嘢，唔值得可信嘅。咁譬如其中一個可信啲啦，咁其實本身咧就有個即係另外一個 David 啦，佢本身係個即係密碼學專家嚟嘅，咁佢就同佢太太咧就見到之後咧就一齊喺度即係開始破解啦。咁佢最嬲尾咧揾到其中一個其實唔係太意義太大嘅線索啦。咁其實就入邊有好多重複嘅 Q 喺度啦，即係殺啦，係啦。咁跟住咁呢個係即係比較確定啲嘅。但係咧，咁其實咧，佢哋即係佢仲有啲信息嘅。咁其實譬如佢亦都講過話，最尾破解到就話佢好中意殺人，因為好玩啊。佢亦都有啲人破解個密碼信息咧，就係話佢係自己嚟收集奴隸啊咁樣。但係即係呢啲即係純粹係啲即係中二病，即係個兇手分享自己嗰啲中二病心態嘅嘢。但係都係冇一個信息係好似可以指示到話佢究竟真身係咩嘅，係啦。咁同埋咧，就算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密碼專家去破解啦，佢哋話即係最嬲尾有18個字符咧，係即係到而家即係唔知啦，因為我哋有其他人話解到啊嘛，但係即係都好似仲未解到嘅。咁好似如果最尾解到咧，會出到一個人名出嚟嘅，係啦，係啊。但因為咧咁其實。即係講緊咁多年啦，即係唔計民間嗰啲啦，因為咁其實 FBI 你講緊當時佢哋亦都有用電腦，咁其實之後咁多年佢哋亦都有用電腦程式去嘗試去破解個密碼，但係暫時嚟講咧都係冇人做到嘅，係啦。咁因為咧咁其實我自己睇過另外啲書嘅，咁其實即係佢哋會話分析究竟一個密碼係咪啲人亂寫啦，定係即係真係有根據嘅，係啊。因為咧咁都係當時傳媒好興咁講嘅，佢話咧即係啲密碼咧係一定要咧非常之天才咧先至可以做到嘅。咁當然啦，我就話咁，我亦都睇佢書話咁，其實有陣時密碼咧即係你睇落係一堆字符，咁其實係可以用數據方法咧係揾到，其實可能真係冇解嘅，即係純粹個人咧亂咁嚟嘅，係啊，係啊，係啊，都係有咁嘅機會㗎，係啊。傻仔咁樣俾人咧咁樣搞錯喺度諗化咗好似幾廿年咁樣咯，其實佢係亂嚟啊，原來係可以係咁樣噶嘛。咁所以咧呢樣嘢係即係直到而家都係未有一個確實說法噶。但係咧咁其實呢度成單案咧咁係有幾個算係比較即係有一個啦最受到 FBI 認同嘅嫌疑人啦。咁亦都有幾個係純粹係民間認為嘅嫌疑人啦。咁呢度我哋都會講嘅，係啊，我哋係要放逼好長嘅就你繼續。好。咁因為咧，咁其實係啦，呢度我留咗少少講嘅嘢，係啊，因為咧，咁其實中間咧，警方咧仲用另外一個方法咧去嘗試去捉呢個人嘅。
係啊，我覺得呢個方法都幾得意嘅，係啊，因為咧咁其實即係其實傻嘢都睇得出，即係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係一個即係應該係個好鬼死中意出風頭嘅人啦，因為佢係咁寄信去報館啊，又喺度笑記者同埋警方啊。咁跟住咧，咁其實佢哋有啲心理質寫呢個人啦，咁佢就覺得咧，即係應該係個好孤獨，跟住好憤世嫉忌、好怨恨、好記仇嘅人，就係呢啲就係大多數嘅當今網民啦，係啦，係啊，咁跟住咧，咁當時咧，咁警方咧就諗咗個方法捉佢嘅，因為咧，講緊係即係講緊係1-2年之內啦，咁其實已經係有套關於個黃道十二宮嘅嗰啲 B 級電影咧，已經係拍咗出嚟噶啦。咁跟住咧，咁樣警方就講，咁佢話，咁好明顯，即係咁呢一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咧，係會去想睇，即係人哋去點樣拍佢出嚟嘅。咁於是乎咧，佢就嘗試咧用呢個 B 級電影咧去做例咧，嘗試呢個引蛇出洞嘅。咁當咧喺每場嘅時候啦，嗰啲觀眾要走嘅時候咧，咁警方咁當然佢唔係揸住就好明顯我係警察咁樣啦，就純粹咧即係好似電影會分享咁樣，就話要求大家寫低咧，即係自己點解會覺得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去殺人嘅。跟住咧，然之後咧，咁佢哋咧就收集到啲紙仔，咁佢就嘗試去睇下配唔配合到佢哋收到嗰啲黃道十二宮殺手嗰啲信件，嗰啲筆跡係咪一樣咧？咁最嬲尾咧，係冇嘅，係完全揾唔到嘅。咁呢度我覺得有兩個原因嘅。咁有啲人就話，咁呢個純粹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好鬼死聰明，咁所以咁佢就冇特登去入局，去咁樣去俾個筆跡出嚟啦。咁同埋我都諗啦，咁其實我即係左右手換隻手，咁其實個筆跡都可以好唔同嘅，係咯。咁所以咁，但係無論如何啦，都係完全係即係骨頭路嚟嘅，係啊。咁就喺個時候咧，咁其實佢最後尾咧一個所謂比較重大突破咧，就係揾到一個嫌疑人叫 Alpha 嘅。咁其實呢個咧，佢係咁多年咧都係俾人認，即係俾 FBI 認為佢係頭號嫌疑人嚟嘅。咁雖然喺好多方面證實咗佢唔係啦，我睇下揾唔揾到另外嗰張出嚟先。啊冇，就係呢張，係我真係入咗呢張，係啦。咁就係個男人嘅。雖然我真係唔即係鬼佬唔識分啦，但係如果純粹睇佢張相，我就覺得同嗰個描繪圖好似真係唔係太似嘅。係上先，上 show 我張相，唔該。佢有啲係真係好似啊嘛，有啲真係你覺得點解佢唔係就係殺人嗰個？係啊，唔係嘅係嗱，有真心喎，佢可以係突然肥咗好多，因為我哋睇係睇五官噶嘛，佢可能係眼鏡，因為佢個鼻一樣都係咁窄噶喎，佢個嘴唇都係薄薄噶喎，咁究竟頭髮係之後已經即係變咗禿頭啊，定係究竟點樣咧？大家覺得似唔似咧？因為我覺得同年度我睇咗好多幅圖，覺得咦，呢個都可以都好似係似咁樣嘅咁樣。咁啊，如果中間有陣時我唔知啊，但係因為我即係而家見過啦，即係有陣時啲鬼佬真係佢哋講緊20宗到3宗咧，係可以變化好大噶，係非常之大，所以好難講。但係咧，咁當時個警方咧就點解咧會覺得佢係個嫌疑人咧？咁第一啦，咁首先啦，佢就同佢阿媽咧一齊住喺頭嗰兩單案發現場嗰度附近嗰幾區嚟嘅，係啊，佢講緊咁其實咧離第一、2單嘅案發現場咧，只不過係幾英里遠嘅咋，咁其實係真係非常之近嘅。咁同埋啦，因為咧係啊，咁同埋咧，因為咧咁佢亦都咧真係唔知點解啦，佢就好似話就同啲朋友承認過咧，話自己咧都想咧去做一啲好似黃道十二宮殺手咁樣嘅罪行嘅，係啦，即係仲會咧寄，即係佢話自己咧仲會寄信去報館嗰度，就話自己會用黃道十二宮殺手呢個名嘅，係啊，咁仲要係當時係未發生呢樣嘢，係啦，咁提供呢個線索嘅人咧，佢叫阿 Don， 係啦，咁佢本身咧咁就係呢一個 Alpha 嘅朋友嚟嘅。咁佢就話咧，即係喺呢個黃道十二宮未殺人之前，未出名之前咧，呢一個男人 Alpha 咧已經咧同佢講過咧一連串嘅恐怖計劃㗎啦。
咁佢就話咧會諗住咧夜晚去嗰啲即係情侶嗰啲幽會地方嗰度殺人，射晒情侶，然之後咧再寄信俾警方，係啦。咁跟住咧，就再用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嘅名做親筆簽名，係啦。跟住咁呢個當佢就話咁，直到咧咁當即係而家好多新聞喺度講黃道十二宮殺手啦，咁佢突然間明白咧，就原來呢個 Alpha 咧就好大機會咧就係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啦。咁當時咧咁警方咧聽到呢度啲資料之後咧，已經覺得唔對路啦。咁佢又就即刻咧就捉咗呢個 Alpha 咧去審問嘅，係啦。咁又唔知點解喎？呢個 Alpha 咧，即係佢唔知係俾人威逼啦，定係咩啦？咁佢就自己講埋啲嘢，咁佢又自己講埋啲嘢去令到自己更加可疑嘅，係啦。咁佢就自己親口度承認咧，喺第一單唔係第三單案發生嗰一日啦，係啦。咁就佢話就俾鄰居見到咧，佢就拎住咗把染血嘅刀。係啊，呢單咧咁其實本身警方唔知，係佢講咧話，哎呀我已經知道咧，即係鄰居咧見到我拎住把染血嘅刀咧會出事噶啦，但其實咧只不過咧我攞嗰把刀嚟殺雞嘅啫，係啦。咁其實原本警方唔知，但係佢自己咁樣講之後，好明顯過更加令佢知可疑啦。咁同埋咧呢一個 Alpha 咧，佢話咧咁當時咧負責個警官嘅 David 咧，佢唔敢相信嘅，佢見到 Alpha 帶住隻錶啦，跟住咧嗰隻錶上面咧。就係咧寫住呢個黃道十二宮呢個字嘅喎，係啦，跟住仲要咧上面有啲符號咧，即係個12準星嘅符號咧，就係啱啱好係佢成日嗰啲黃道十二宮殺手嗰個即係最主要嗰十字符號嚟嘅喎，係啦，咁佢話喂咁呢個好難唔係兇手啊，係啦，但係咧個問題就係啦，當佢哋咧去攞啲實際證據嘅時候咧，上去係完全揾唔到嘅。咁首先啦，咁就去搜集佢嘅屋企啊、拖車啊嗰啲全部嘅嘢啦，係啦，咁係完全揾唔到佢兇案即係有即係涉及嘅嘢啦。因為咧咁譬如以的士司機被殺案嗰單案為例啦，咁其實咧佢俾人殺咗嘅時候，咁佢塊布咧俾人剪走咗攞嚟寄信啦，同埋佢司機證咧亦都係俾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拎走咗，係啊，咁佢本身係會諗住可能喺個 Alpha 嘅屋企揾到啦，但係完全揾唔到嘅。跟住咧，佢亦都就收集咗呢個 Alpha 嘅指紋啦，係啦，同埋咧做呢個筆跡測試啦，嚟同嗰啲黃道十二宮殺手信件做對比啦。咁呢兩樣嘢咧都係完全係唔吻合嘅。咁個筆跡專家就認為咧，即係呢個 Alpha 嘅字跡係完全唔似黃道十二宮殺手，跟住連咧嗰啲 DNA 指紋咧都係完全唔吻合嘅。係啦，咁其實咧仲有咧，即係有個好大嘅問題嘅。係啦，咁就係我哋啱啱都討論過問題啦。咁因為咧，即係我哋嗰幅圖啦，咁目擊者咧就話呢嗰個黃道十二宮殺手係啡色頭髮，係啦，咁可能咧，咁可能就大約200磅左右啦，5尺8高啦。但係咧呢個 Alpha 咧，咁佢就6尺1嘅。係啦，仲要咧係大約230磅咁樣，係都爭幾遠嘅。係啦，咁同埋亦都唔同啦。咁因為呢個 Alpha 咧，咁佢本身係禿禿地頭噶啦，所以就係即係如果講到喺法證方面咧，係完全係講唔上呢個 Alpha 咧，就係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嚟嘅。係啊，就連咧即係講緊可能去到90年代啦，咁即係科技咧咁就先進咗好多啦。咁而嗰陣時啲 DNA 嗰啲鑑證咧係非常之即係更加之先進啦。咁因為咧咁其實本身咧嗰黃道十二宮殺手寄嗰啲郵件上嚟咧，咁其實咧仲殘留咗佢啲口水嘅，係啦。咁跟住咧佢啲警方咧係特登咧即係講緊隔咗咁多年之後咧，有將嗰啲喺郵票背後嗰啲唾液嘅 DNA 咧同Alpha 嘅 DNA 做對比嘅。咁最撚尾嘅結果咧都係唔吻合嘅。即係總之咧，即係雖然啦。即係喺法證上咧，咁就講就即係唔係真係喺各種語言上啦，咁就覺得呢個 Alpha 咧係非常之大嘅嫌疑人嚟嘅，但係去到法證上完全講唔到嘅。同埋有樣嘢啦，就係首先就係舉報佢嗰個 friend 啦，阿 Don 啦，係啦。咁因為一開始咧，咁佢就講到好似好有說服力咁樣嘅，係啦。但係咧，咁最後尾所有嘢唔啱啊，咁一定有啲嘢唔對路噶啦。咁於是乎咧，咁佢係面對坊間咧更加多嘅質疑啊。
甚至咧係啦，即係甚至一個位咧，咁佢最嬲尾咧有次喺媒體上面咧公開咗承認咗，咁就話點解咧？跟住佢幾十年嚟要不斷咁指控呢個 Alpha 係啦，因為咧呢個阿當佢就曾經承認過，佢話咧原來呢個 Alpha 咧咁其實本身咧都未必係好人嚟噶啦，佢話曾經試圖去非禮佢其中一個細佬哥。係啦，咁於是乎呢個當就覺得啦，咁如果 Alpha 咧會非禮呢個細佬哥咧，咁佢咧咁佢就好大可能咧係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啦，係啦，咁其實呢樣嘢係完全唔合理嘅，咁即係咁其實只不過真係純粹即係個鄰居即係睇唔順眼，即係另外一個咁，所以咧就今晚即係生豬肉去報，即係去屈佢咁樣嘅情況啦。係咁所以咧，但係咧，真係唔知啊！即係而家坊間，即係喺民間上，即係都有好多人認為個 Alpha 仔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咁其實除此之外啦，咁其實仲有幾個人咧，都係當時即係好出名嘅嫌疑人嚟嘅。雖然最嬲尾就好似啱講啦，都係冇確實證據嘅。係啊，咁呢一個咧，咁佢就係阿 Gary 啦，係啦。咁 Gary 咧都係啲民間團隊咧認為咧。佢係好大機會之一嚟嘅，咁佢本身咧係有呢個空軍嘅背景嚟嘅，同埋咧亦都有好似好強烈嘅暴力型人格㗎。因為啦，咁佢就話咧，佢又曾經咧就將個老婆咧就推向牆，導致佢盤骨骨折啦。咁跟住咧同埋亦都有親戚話咧，佢好似曾經用錘仔去攻擊人嘅，係啦。但個問題就係啦，咁即係民間講咗好多嘢。就好似點講咧，有少少夾硬嚟嘅。就譬如話咩咧，就話呢一個 Gary 咧，佢個鞋咧，嘅 size 咧係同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一樣嘅。跟住咧，同埋咧，即係有少少有陣時某啲話係夾硬嚟嘅，係啦。咁因為咧，佢就話唔知佢額頭有個疤痕喺度啦。咁係啊。咁但係咧個問題就係咁其實目擊者咧係冇提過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有疤痕嘅。咁總之咧，咁其實佢係俾人即係都攻擊得幾激烈嘅，同埋咧亦都 FBI 係冇承認過呢個人嘅，係啊。咁仲有一個啦，咁其實又係咧，唔知佢個仔咧又係指控佢嘅老豆嘅。無啦，喺佢老豆死咗之後，就指控佢老豆懷疑佢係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咁講緊好似其實係咯，2014年嘅時候啊，係啊，即係呢一個男人咧，咁佢個仔咧就喺佢老豆死咗之後，即係呢一個男人死咗之後，阿 Beth 死咗之後咧，咁就話佢嘅生父咧就好似係呢個黃道十二宮殺手，就又話咁首先就話佢樣好相似啦，咁呢一樣嘢我唔否認嘅，係啦，咁個樣係真係好相似嘅。係啦，咁同埋即係佢就即係嗰個人啦，佢自己喺度講話個筆跡指紋同埋 DNA 咧係同黃道十二宮殺手吻合啦。但當然啦，呢一樣嘢只不過係佢呢個仔出咗本書自己講嘅啫，冇唔係受 FBI 去印證嘅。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啦，咁佢就話佢自己個阿爸即係呢個男人咧，好中意即係用一啲密碼即係或者暗號方式去聯絡啊，或者溝通咁嘅樣啦，係啊。咁當然啦，咁即係亦都有可能純粹另外一個人即係中意密碼一樣嘢嘅啫。咁而事實上咁就甚至到而家個年代啦，咁其實係好多人都對呢個密碼學有興趣，咁佢哋亦都會喺生活之中用嘅。咁其實真係代表唔到啲咩嘅。咁同埋仲有第三個啦，咁其實就係阿 Watts 係啦，咁又係咁其實佢比較慘嘅，佢本身係個圖書館助理嚟嘅，咁佢就係真係識得其中一個死者嚟嘅，咁佢就咧喺第一個嗰個死者阿 Betty 咧俾人殺咗之後，咁呢個 Watts 咧咁佢就消失咗幾日啦，所以就俾其他同事懷疑嘅，咁同埋咧除咗個樣相似之外啦。咁其實因為Watts 咧，佢本身係有少少嘅即係情緒病記錄啦，咁所以咧就已經俾同事覺得佢係好大機會會做啲咁嘅嘢噶啦，所以佢咧又係俾人夾硬推咗出去嘅，係啊。咁當時個警方咧都查咗佢好多次噶啦，
但係咧咁即係當然啦，即係你唔好因為個樣同埋行為怪異咁就上法庭噶嘛。佢又係去到法證嘅時候，即係講緊指模啊 DNA 嘅時候咧，又係完全唔吻合嘅，係啊。咁所以咧，咁其實即係直到而家啦，咁其實即係除咗我哋第一個講個 alpha 之外咧，咁其實咧都係冇一個好即係好確實嘅嫌疑人出到嚟嘅，係啊。我想頭先咧，我哋呢度有啲技術上問題，我睇唔到你個畫面。我想問咧，你有冇講過呢張相啊？頭先邊個啊？而家我哋 show 緊出嚟。哦，有啊有啊，呢個就係個仔寫咗本書去指控自己個老豆，即係個死鬼老豆，係啦。因為呢個我純粹就話你話拼圖上嚟嘅呢張係極度吻合噶啦，呢張我覺得算叫做，因為我哋成日講呢個鼻咧，你如果好闊嗰啲同好窄嗰啲唔同，佢個鼻係窄窄啦，跟住之後就個嘴唇又係薄薄啦，人中即係人中個長度都算同個拼圖唔會相差太遠啦，然後個下巴嗰個嘅長度亦都唔算相差太遠咯，呢個已經係算似啦，即係如果你純粹講個拼圖計，跟住另外有冇講過呢一個？因為頭先真係完全技術問題睇唔到你個畫面，有冇講過呢一個啊？呢個好似啊，先呢個。即係我意思，真係幾多個人戴咗個眼鏡，跟住就好似噶啦。咁但係呢個我覺得唔算咁似嘅，除咗戴眼鏡之外，就係呢個人對眼大啦，但係拼圖嗰人對眼細，係長型噶嘛。另外就係個鼻，呢個人個鼻其實都幾大噶，即係鼻翼啊，成個鼻都係大。我就覺得如果真係受害人佢係認得嗰個拼圖係即係都唔會相差太遠嘅話，咁其實呢個人個樣我覺得算相差得遠咯。但係我就係純粹我喺度揾好多資料嘅時候就彈咗呢個人個樣，但我冇詳細睇咁樣咯。咁如果你話淨係講個樣，真係個樣似嘅，我就覺得係叫做當係呢一個咯。如果淨係個樣係啊吓咁啊，咁另外你有冇睇過噶？有冇睇過佢啲資料啊？呢個冇，我以為即係講緊，我以為係講緊，我有係啊。係啦，跟住呢個就係或者你講下先，跟住我又會再講啦。我哋放 break 前講埋呢個 Marvin 先，由你講下。好啊，咁其實但係我要上一上翻先啊，係啊，好啊，咁本身咧但係我應該由邊 part 開始？但係你隻 cam 有啲我傻啊，有啲 delay 同冇。即係譬如你睇到啲資料，點解會係話呢一個 Marvin Margolis 就係 Zodiac Killer 關呢單案事咧？你睇到嘅資料係啲乜嘢啊？我自己睇到幾個啦，我覺得有個咧係得意啲嘅，係啦，有個得意啲咧，咁就即係就好似啱啱咁講啦。咁其實咧佢本身咧就係個即係海軍嘅醫務兵啦，係啦。咁佢本身係有一定嘅即係協助戰場嗰啲手術嗰啲技巧啦，即係佢係識得點樣精準咁肢解嘢啦。跟住咧係啦，咁跟住咧原來發現即係喺嗰個女仔咧，即係呢一樣嘢係未必同呢個男仔有關係嘅，但係咧即係嗰啲人咧就我覺得呢個係幾得意嘅。咁佢就發現咧，即係喺個女仔咧死之前咧嗰一日啦，即係阿大麗花死之前嗰一日咧。咁就有人目擊到咧，就有個好後生嘅男仔咧，就好搏命，就係周圍揾有一間有浴缸，即係洛杉磯嗰度，喺揾一間有浴缸嘅汽車旅館嗰度，係啦，咁就咧喺度同嗰啲人講，就話佢老婆需要用，係啦，咁跟住咧，咁就啲人就會覺得咧係可能要諗住要清理個犯罪現場用嘅。咁嗰個年輕男人咧，佢去嗰間旅館叫咩名咧？就叫呢個黃道。係啊，黃道帶汽車旅館係啦，咁於是乎咧，即係啲人咧就聯繫起你過嚟啦。咁即係如果即係呢個男人咧，咁佢又真係個大麗花殺手啦。跟住然之後咧，咁佢就咧去咗呢個黃道帶嘅汽車旅館嗰度就分屍，就係啦，去進行佢切割，係啦。咁即係咁呢一個咧係佢認為即係其中一個可能嘅理論或者聯繫啦。咁即係雖然即係我覺得咁好難講嘅，即係有陣時，即係洛杉磯可以同時好多人喺度殺人都唔出奇嘅，即係我哋都知嗰啲地方。
但係就好有趣咯，即係嗰種黑色幽默，即係如果係真嘅話，就算係咪真到嗰種幽默感。係啊，因為其實當初咧，警方咧有懷疑過，即係我哋 show 翻佢個樣出嚟啦。呢、個就係、其實講真啊，唔算好似嘅，個下巴長咁多，除非佢突然間做咗整容手術啦，即係左邊嗰個就係阿 Marvin McGulis 啊嘛。咁其實除非真係佢做咗個整容手術啦，如果唔係咧，你如果真係要拼翻 Zodiac Killer 個拼圖咧，其實佢個樣完全唔似，佢面型係長啦，其實我哋叫做有啲鞋抽啦，嗰、個下巴，跟住塊面個面型係窄啲啦，咁但係 Zodiac Killer 嗰個拼圖嗰個人塊面就闊啲咁樣啦，即係你除咗話 M 字額之外，但係 M 字額都唔止得佢有啦，頭先其他另外啲男士都會有啦咁樣。咁我之前睇到嘅資料咧就係講緊話。其實佢唔係真係一個所謂嘅醫生啦，就唔同頭先一開始講阿 George Hodel 咁樣，佢真係堅係醫生，堅係有外科手術嘅一啲認識啦。咁只不過就話Marvin McGulis 咧，佢係屬於呢個嘅美軍嗰邊醫療隊嘅咁啊。咁但係佢係咪真係識得做手術呢啲咧？其實係一個問號嚟嘅。就算之後講緊佢翻去美國，其實佢都係一個即係類似醫學生，即係唔係話真係已經係成為咗一個醫生咁樣。咁如果你真係要查翻，要稱翻個背景咧，咁警方就會覺得 George Hodel 係似乎符合真係佢識得做外科手術嗰個嘅背景多啲嘅。咁但係另一邊廂啦，點解 Marvin 會認為係真係殺死？首先唔講 Zodiac Killer 嚇，我哋淨係講緊黑色大麗花。點解關事咧？就係、其實佢同 Elizabeth Short 即係曾經短暫過話佢哋可能同居咗10幾日咁樣嘅。咁當時呢個 Marvin 咧就同黑色大麗花個女主角啦，然後仲有就係佢另外 Marvin 有另一個嘅朋友，一個男性朋友，再加埋個男性朋友嘅女朋友，佢哋4個人咧一齊住嘅咁樣。咁但係咧又話分兩頭喎，我覺得真係可能好慘啊！當時即係嗰啲年代咧，始終個女性地位低微啦，再加上佢哋覺得 Elizabeth Short 即係好似都係即係個背景好複雜啦，好似好易恰啦。咁 Elizabeth 同佢哋一齊住嘅時候咧，Elizabeth 係要瞓地下嘅。咁另外佢哋有得瞓床嘅，咁你知佢個地位就真係好低微啦。咁話咧，其實另外仲係有講到咧嗰個嘅一齊住嘅嗰位男性朋友咧，係曾經要求過類似唔知同Elizabeth 發生性行為，但係總之係有類似非禮，佢總之就係對佢一啲即係冇手冇腳類似咁樣嘅嘢啦。咁然後就話 Elizabeth 係唔中意咁樣，然後呢個男士咧係有兜巴星過佢嘅。咁呢個係話有記在案嘅，咁即係證明就係大家都幾唔尊重 Elizabeth 先啦。咁另外啦，點解話呢個 Marvin 除咗話好似叫做有少少醫學背景之外咧，就話其實佢嗰陣時喺二次世界大戰打仗嗰陣時咧，佢曾經咧話係被聲稱活埋咗喺一個洞穴裏面，跟住咧佢係有嚴重嘅 PTSD， 因為佢要自己用手咧去挖掘啲泥。咁樣去出翻嚟嘅，咁所以其實佢事後係有好嚴重嘅呢啲創傷後遺症啦，亦都有好嚴重嘅抑鬱症啦，同埋就係有幽閉恐懼症啦咁樣。咁跟住之後就呢個就係佢嘅精神背景，就佢會唔會其實因為有呢啲咁樣嘅精神嘅背景，所以咧佢就係令到個之後性格就大變啦，話佢係有呢個嘅暴力傾向啦，亦都會對 Elizabeth 係會動粗嘅。咁但係點解我要咁特別提到就係咁？你都聽到啦，就除咗呢個 Marvin 被嫌疑殺死黑色大麗花之外，咁其實佢哋一齊住嘅嗰個嘅男性朋友都有試過同佢動粗噶，甚至乎我頭先一開頭早啲講有另一啲嘅嫌疑人，其實好似好多人都有打過 Elizabeth 咁樣噶，即係好慘嘅。其實 Elizabeth 成日俾人即係其實俾人即係兜巴星，我唔知嗰個年代真係女性個地位咁低微，其一，再其二就係可能佢嗰個嘅。嗰個俾人感覺就好似一啲我哋叫做，如果你真係要用正經同唔正經計，咁可能大家就覺得你嗰個背景都唔正經噶啦，所以我就可以對你唔尊重咯。我唔知係咪啲男性會有咁樣嘅感覺。咁就話 Marvin 就係即係啦，會喐手腳啊，總之就係好暴露。咁就話咧有說就話 Elizabeth 係飛起佢嘅。
咁而 Marvin 就係好似懷恨在心，咁所以就有機會會唔會因為要報仇，所以就要咁樣去殺去 Elizabeth 咧？特別你見到 Elizabeth Short 嗰個屍體，你會覺得咦係咪同佢有好大好大仇口咧？所以先至要咁樣解開佢兩邊，然後要將佢嘅下體咁樣擘到咁大，即係你好似就係對佢一個嘅好極度憎恨，你先會對佢咁樣做法咧。咁樣跟住另外仲有即係一啲我會覺得好夾硬嘅講法啦。咁因為如果你話要牽涉到點解會同 Zodiac Killer 呢單案有關係，咁牽涉到就係啲密碼啦。首先唔好好似我同阿孔佢哋覺得會唔會其實啲人亂鳩嚟，求其亂鳩寫啲嘢咁樣搞到好似好係密碼，根本我係作嘅啫嘛。咁首先我哋摒除呢樣嘢，當佢真係一啲好精密嘅密碼學咁樣。咁但係講緊一個普通人，我哋唔識噶嘛，即係我同你唔會識得寫一啲好精密嘅密碼，點樣去拆解唔識噶嘛。咁點解呢個 Martha Margolis 會係識得啊？嗱，呢個我就覺得係好夾硬嘅位啦。我哋太多 assumption，太多假設啦，就話其實咧原來同阿 Martha Margolis 一齊住，頭先我咪話都有向過 Elizabeth 動粗嘅嗰個男仔，其實佢都有上過戰場噶，話佢係識得好精密嘅密碼學噶。跟住就話咧，因為佢哋 Marvin 同佢好 friend 啊嘛，咁就話唔排除咧 Marvin Margolis 係有機會因為同佢好 friend，咁呢個人就會教咗佢一啲密碼學嘅嘢咯。咁我睇到呢度即係覺得，我屌，咁不如你話直情係嗰個人佢咁識得密碼學，佢又對個 Elizabeth 動粗，咁不如佢似嫌疑人多啲啦，係咪啊？即係咁樣嘅話，因為 Alex Bieber 佢嘅其中一個。即係除咗你話拆解啲密碼好監粗去拆解之外，陣間我哋 B part 會講佢點樣監粗拆解呢一樣嘢。講緊嘅係你點可以因為其實本身 Martha Margolis 係佢冇一個話俾你聽佢識密碼嘅背景，而係你覺得因為有機會就係同佢一齊住嗰個人識密碼，所以因為咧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即係近得佢多咧，可能教佢，所以佢咪識得密碼咯。呢個我覺得太多餘嘅假設啦，呢個你真係假設喎。講真，成班人大家一齊 friend 一齊玩，有幾好真係好認真咁樣坐埋一齊自修室咁啊！嗱，今日咧我就教你。點樣，唔好撚玩啦！坐埋一齊，佢哋咪就係咁樣飲酒啦、溝女啦，或者可能有機會係濫藥啦。你點會無啦啦？梗係你要咁認真咁樣去教佢，佢識得叻到係講緊嘅，佢一個咁精密嘅頭腦去成組密碼咁樣去做。所以呢一班覺得，好似好夾硬，你覺得佢係，而去揾好多嘢去講到呢個人係咯。咁另外啦，因為今集節目真係有啲長。另外我哋放 break 之前再講埋啦，就係呢一幅圖，我一直覺得我屌你啊！你即係你講埋佢啦，不如呢幅圖我睇過啦，係咪？咁就係話說咧，係Martha Margolis 咧，佢又點解會叫做 Martha Merrill？ 你見到個名叫 Merrill 嘅，點解嘅？我覺得有時真係咧，你已經俾差人啄住咗，你覺得好煩。就算嗰件事唔係你做，你覺得你唔想再俾人，因為傳媒好聚焦嗰單案啊，你個名不停咁樣喺啲報紙出現咧，你諗下，如果你孭住呢個名生活，你去好多地方都好煩。我覺得好大機會呢個原因，佢就真係改咗名。就改咗叫做 Martha Merrill， 用翻 Marvin 嘅名，但係 surname 嗰個姓氏就改咗啦。咁就喺佢咧，佢大概93年嘅時候咧，癌症死咗嘅。咁就喺佢死之前嗰一年咧，佢就咧畫咗呢一幅畫出嚟嘅。咁咧就見到寫住 Elizabeth 啦，然後就係一個裸女嘅形象啦。咁好啦，你當。嗱，首先兩樣嘢吓，你當佢真係殺死 Elizabeth Short 都好，但係點樣可以串連埋 Zodiac Killer 嗰樣嘢咧？就話係咧呢幅圖畫咧，唔知點樣要校嗰啲，你知道有得校嗰啲嘅 contrast 啊，嗰啲光暗度啊，你校完之後咧，跟住就話咧得出到嗱，首先我自己試過做過好多嘢嘅。我試過整咧，我睇唔到啊！我唔知點樣佢哋可以咧整到幅相咧，係可以咧見到咧直情。咦？嗰張相去咗邊咧？等等啦吓，我再入翻相先，而家即刻，因為佢有好幾張嘅，我自己
頭先你見到嗰啲咧，呢啲咧係我自己屎忽痕想試啊！如果咁樣整會點樣咧？會唔會都見到佢哋所講嘅嗰樣嘢咧？咁點解會關呢幅相？首先關呢幅圖事，首先就係見到 Elizabeth 呢個名，大家應該都哇佢係自白啊！佢臨死之前可能嗰啲即係人之將死咧，其言也善啊！所以咧佢就係趁住自己都就嚟死咯，咁就唔介意話埋俾你聽，佢自己係犯過啲乜嘢案。咁咧就話咧，其實喺佢咧呢度咧呢一個位置，而家 zoom 大咗呢個位置咧，佢哋就係又唔知校啲 contrast 啊，校到張相咧係可以見到咧，直情佢寫住咗 Zodiac 呢一個嘅字樣嘅字噶。而家我 send 出嚟啦，等等啦吓。哇！咁呢度咧揾鬼啲吓？我話睇嗰啲咩靈異照片揾鬼仲易過睇呢個。係啊，嗱，嗰張相乜嘢咧？就話咧，你要校到張相咁樣嘅時候咧，嗱，圈住咗呢個位咧，嗱，你就見到隱約見到寫住 Zodiac 啦，咁樣。嗱，我就覺得幾樣嘢啊。你個人咧，如果你覺得你真係咁講邏輯思維，嗱，既然如果你話佢人之將死，其言也善，佢其實就係想一個臨死前一個自白。如果佢張相已經咁明確寫住 Elizabeth。咁你當係一個自白咗佢殺死 Elizabeth Short，咁點解突然間佢要想話俾人聽佢係 Zodiac Killer 嘅時候，佢又要咁隱晦咧？即係你嗰個邏輯思維就係點解你自己諗下，你覺得件事真係講得通咩？點解你要咁跳啊？嗱，咁有講就話點解有呢幅相？首先就係呢一張畫作根本個樣係同真實嘅 Elizabeth Short 嘅樣係完全唔同啦。咁而佢嘅屋企人有講嘅 Martha Muriel。佢啲仔女有講嘅，話因為佢咧喺死之前咧，佢真係有結交過一個女性朋友，係叫做 Elizabeth。佢哋話其實呢個畫作咧係講緊呢一個嘅 Elizabeth，並唔係佢以前識嗰個 Elizabeth Short 嘅。唔係因為咁你樣嘢咧，一就係屋企人會唔會係唔想？即係唔想啲記者再咁煩啦，所以就求其屈。根本呢個 Elizabeth 咧係 Elizabeth，不過就唔係你哋以為嗰個死咗嘅黑色大理花，係佢生前有識過另一個 Elizabeth 嘅女朋友。究竟係真定假？呢個係佢哋屋企人先知。咁但係我覺得你真係用翻一個 logical mind 去諗，如果佢真係人之將死，其言也善，佢都已經畫得 Elizabeth， 點解咁 Zodiac 嗰度就要咁隱晦咧？點解要你咁樣藏頭詩咁樣等於即係你要解謎解到咁嘅地步，先見到嗰張相係咁樣嘅 Zodiac 喎？咁點解佢唔會直接啲去畫出嚟咧？咁首先我唔知點解佢哋可以整到呢一張相啦，因為我真係用過好多方法㗎。呢三張係呢兩張係我即係比較求其啲。咁樣去做，我另外再有多10張8張係調校唔同嘅 contrast 唔同，我係睇唔到有 Zodiac 呢個字噶。呢一個 Zodiac 嘅字係就係因為 Alex Faber 佢哋即係嗰個話拆解到個密碼，佢哋嗰邊查案就話查到嗰幅畫係咁樣噶，咁樣我覺得其實真係有啲穿鑿附會咯呢一 part。同埋因為我覺得本身呢個女仔個名其實係好常見嘅，即係我哋仲要知道咁，其實佢本身係好似話玩過好多女人噶嘛，係啊，你真係唔知佢講邊個，佢玩過邊一個係咯。伊麗莎白真係唔知，同埋其實我覺得啊，即係就算你俾佢呢一個女仔係真係即係嗰個即係女死者都好啦，咁其實即係即係 let's say 啦，即係你同一個女仔算係相處過，算係深刻過，跟住佢最嬲尾俾人殺咗，仲要上埋報紙。咁其實即係咁，佢喺你心目中都有一定之中嘅回憶嘅份量，即係完全唔出奇，唔代表佢真係殺咗佢噶。即係至於嗰個，即係你話見到嗰個字暗號，真係我真係都講咯，真係睇嗰啲咩靈異照片，唔知圈起嚟。話有隻鬼喺嗰度，嗰啲仲易睇過呢嚿嘢，係咯。我覺得同埋衰啲咁講啦，即係點講咧？即係呢啲算唔算即係人身攻擊咧？但係即係有，即係嗰個團隊佢哋係有動機去加呢個詞語落去咯，即係唔知點樣整到係咯，佢哋係會有動機去整呢嚿嘢出嚟咯。
係，跟住咧，我哋咧而家就真係要放個短 break 啦，因為咧大家唔好行開啦，即係特別係冇 join 會員嘅，join 咗會員就可以好 free 啊，你自己去放飛自我啦。冇 join 會員嗰啲咧，你又想聽單案咧，唔好走開啦，因為完咗呢個節目之後咧，其實我哋淨係會擺翻 part A 出嚟嘅。咁我哋下一 part 會講啲乜嘢咧？就真係會講翻咁。究竟嗰啲密碼係點樣拆解㗎？點解有啲人覺得唔係咁喎？你好夾硬喎咁樣。咁我哋會講緊啲密碼點樣拆解啦。跟住另外就係我會講翻究竟我個人覺得，如果你又真係疑似嫌疑最大，究竟係邊個人殺死 Elizabeth Short 啦？呢個啦。咁另外我哋就會再講埋有另一單好簡短嘅案，好似懷疑黑色大麗花有機會其實唔係單一嘅案件喎，會唔會其實係有連環殺手去做咧？咁啊，我哋又會講啦。跟住之後，我同孔巨你會一齊再去講，真係由犯罪學角度去講啦。咁你話撇除呢啲咁穿鑿附會嘅所謂嘅證據之外，我哋講翻犯罪學角度就係其實。黃道十二宮同黑色大麗花兩單案嘅無論犯案手法啦、犯案年期啦，然後仲有就係犯案對象啦，所有嘢係完全風馬牛不相及噶。我哋就會用翻犯罪嘅角度去講翻呢一堆嘢咯。咁所以大家千祈唔好走開啦。咁而家咧，我哋喺放 break 之前咧，梗係要放翻飄馬哥嘅相出嚟啦。照舊啦，大家如果係想轉台或者本身你都係 Smart 通，但係可能你嗰個合約仲有唔夠半年就完啦，你又想有一啲特別啲嘅優惠咧，咁就一定要揾飄馬哥啦。飄馬嘅 WhatsApp 咧就係9134714891347148，咁就係就算之前。而家我唔知仲有冇人都想買 iPhone 17 Pro 啦，我其實想轉嘅，因為我發覺我個 friend 咧，因為我而家呢個係14 Pro 嗰啲好懶換電話嗰啲人嚟嘅，跟住我就發覺佢新嗰部 iPhone 17咧，原來真係都有啲嘢會唔同喎。雖然大家記得我講 UFO 嗰集，就知道 iPhone 咧喺影呢啲嘢咧係快，即係好因為冇辦法啊，即係慣咗懶啊。咁我見到17都。啲咁而飄馬哥佢哋都有嘅，有一啲係專係 for 你想轉 iPhone 17嘅嗰啲 plan 都有嘅。咁大家如果想轉通或者你本身係通通想有更加多嘅優惠咧，記得或者飄馬哥咯，就擺住呢張相，可能放大概10分鐘 break， 轉頭翻嚟再繼續講到12宮黑色大麗花啦。